好啦，有嚟啦，開箱，開幾多件啊？唔知幾多件貨喎7件啊！ 7件貨，開7件貨，嚟啦！攰死人啊！攰死人，攰死我。好遠啊，簡直比原本樓下再遠好多。呢個配音唔關事啦。好攰啊！我要喺度攤緊呢度先喎。好啦。好啦，又要拆嘢，狂開箱。好，第一樣嘢，咁細嚿咩嚟嘅？嘿，唔好就嚟垃圾先。係呢啲我想要嘅發熱薑貼。唔好意思啊，隻手有啲震。我想試好耐㗎，買一個試下好唔好用先，好用再買。係就係呢個薑貼。好啦，我都唔明咁細包嘢，要呢個咁嘅箱咁厚嘅箱，係拗頭。幫你停翻啊！幫我停翻啦，人哋停咗就無啦啦開咗佢又停，關我咩事啫？呢個寫住2歲喎，咩2歲啊？買咗咩嘢2歲品？哎呦，呢個唔知好唔好食嘅笑口酥啊，都幾大。乜酥啊？笑咩？笑口酥啊！咩用㗎？食㗎，哎呀！我覺得好食咯。我冇食過。我唔知你，係未見過咁大粒，呢個我手掌咁樣大喎，好大粒喎。咁多空氣。試下食啫。好，嚟多個呢個暴力解決問題。暴力解決問題。哦，呢個係羅漢果枇杷，我唔明係咪枇杷？枇杷茶啊，係啊，有幾聲咳咧，呢啲咧，我覺得即係等於羅漢齋。唔同嚟㗎仔，一個藥材，一個係燕菜食品，兩樣嘢嚟㗎。哎呀，唔識你喺度扮豆表。都有羅漢呢2個字嘛。好啦，買咗依個。乜嘢咋？噴呢個係有蚊怕水。蚊怕水。之前咪買過3支咯。買定喺度咧就可以咧，因為我哋咧住近山邊咧，我哋就要，我唔知點解好核突蚊，好多蚊。係勁多蚊㗎嗰度。雖然我住嗰個單位咧比較係都係風涼水冷㗎啦，不過都好鬼多蚊，就搞唔掂。同埋出街咧，好曬咧，又多蚊咧。我仔返學嗰度又係好鬼多蚊嘅，唔知點解。我係知道好多蚊㗎個位。係啊，我之前咧早返學咧，坐3個字。踩呢個先。哇！成隻腳都係蚊咬啊！哇！呢個。孖罐罐。呢個唔係孖罐罐，呢個係咧空氣清新膏。呢個檸檬味，會唔會係聞下先？即刻拆啦，大佬唔講太多嘢。呢個檸檬味喎，空氣清新膏啊！唉呀，哦，係有化學味嘅。我點解有水啊？明明膏嚟嘅嘛，大佬。咩味？檸檬味啦，
但係有陣好難聞嘅洗潔精味。好明顯係洗潔精味啦！洗潔精味，真係，真係媽媽咪啊！洗潔精味。好明顯啊！唔使講好似啊！洗潔精味嘅香膏，即係檸檬洗潔精咯。檸檬味嘅多數咧，你會聞落去咧會似係檸檬洗潔精 exactly 嗰種味咯，仲要係好化學嗰隻檸檬味。不過算啦，由佢啦。好濃啊！隻味道。我冇聞過咁濃嘅檸檬味嘅化學嘅洗潔精。哦！哇！最後兩件啦。呢個咩嚟嘅？我中意佢，我有用。係一個幾得意，好得意啊！咩嚟㗎？好 Q 啊！原來個包裝。包裝啫。係手膜嚟㗎。如果整嘅話咧，我會拍片整下嚟睇下。哇！手膜嚟㗎呢個包裝好得意啊！好搞笑啊！好得意啊！係咪韓國啊？乜嘢？好得意啊！好啦，最後一件。咁大件絕對唔期待已久，你唔會覺得我會買嘅顏色？就係一個冰霸杯啊！我係有買開冰霸杯嘅，但係咧唔會諗到我買係咪叫芭比粉啊？芭比嗰個叫咩啊？死人芭比粉。芭比粉啊！死人芭比。嗰個90年代嘅女仔應該好中意嘅一個女仔角色啊，芭比啊，係啊，英文叫芭比啊。死人芭比粉。芭比嘅粉紅色，佢其實咧實質上係粉紫偏粉嘅顏色，好靚，都算靚嘅。但係你會估我唔到買呢隻嘅色號咯。我之前嗰隻杯咧係淺粉紅色為主，但係咁 colourful 咧，我就應該係第一個杯係咁 colourful 啦。好啦，其實我之前有個嘢咧，我呢個其實係好用嘅，除咗咧嗰個同埋嗰個死人飲筒之外，真係。同埋呢個叫做好啦，死人芭比粉。好啦，要試下呢個係咪真係發熱嘅？呢個係都好多張嘅，其實一包。隻貓癲咗啊！我而家即刻貼落去個肚嗰度發熱啊！而家。你同我講嚟，我中意炒啊嘛。即刻試下。好啦，試咗，而家因為有雞味。好啦，臨走之前，咪咪做主角啦。一隻豬啊，啱啱又。一隻豬啊！抄嘢食啊！哦，拜拜。